其實我好早都已經睇住七師傅長大啦，唔見得佢有做啲乜嘢好壞嘅事咯。其實我覺得七師傅呢，真係唔係一個一面倒嘅壞人。哇！發生咩事啊？有個大台啊，就為七煎魚啊疑似護航喎。咁啊，好耐冇見啊，大家好嘛？咁啊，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講咧，七煎魚咧咪好中意去討論呢個股市嘅之前，咁啊仲話咧呢個5月啊股市會大冧啊，咁結果係點咧？一陣間會同大家傾傾嘅。另外咧，近排發現到有個財經節目咧，咁啊之前呢個財經節目咧都成日邀請阿七煎魚上去做嘉賓嘅。咁啊近排佢出咗條片啦，就懷疑啊幫呢個七煎魚洗白啊。咁啊今日亦都會同大家傾傾啦。咁啊究竟點解要咁做咧？咁啊未開始之前咧，都想大家幫手啊！幫我撳個訂閱掣啊！咁啊，小弟個頻道都係啱啱開始啊！咁啊，希望大家能夠成為小弟嘅早期訂閱者啦。咁啊，唔知大家咧有冇玩開股票啦？咁啊，如果有玩開嘅話咧，相信咧對呢個頻道咧港股策略王啊都唔會陌生㗎喎。咁啊，因為呢個頻道咧都有成立咗都好多年㗎啦。咁佢呢個頻道咧主要係講一啲股票嘅資訊啦，即係可能有邀請啲輪商上嚟推介一啲窩輪牛熊證啦。咁同埋請一啲嘉賓講下啲時事熱話啦。咁嗰個負責人咧就叫做陳成龍社長嘅。咁啊個人都幾搞笑㗎。咁啊有陣時開嚟聽下咧都當係即係笑下啦，或者係update下啲股市資訊啦。咁啊近日咧見呢位社長咧就出咗條片咧，就疑似啊幫呢個七煎魚去洗白啊。咁啊我就覺得社長咧可能未必明白咧點解啊五仔啊要日日追擊呢個七煎魚啊，又或者點解有咁多苦主啊要揾呢個七煎魚啊討回呢個公道啊。咁以下落嚟咧就播翻段聲帶啦，就係關於社長啊點樣去評價呢個七煎魚啊。咁啊呢個足本版呢，就大家就可以去翻呢個港股策略王嘅頻道度聽翻呢個足本版啦。咁我就節錄咗其中少少片段俾大家評一評啊，究竟呢個社長啊係咪幫緊呢個七煎魚洗白？講翻正題先，人稱七師傅嘅七鮮魚近呢幾年咧都有不斷傳出唔同嘅負面消息啦，可以話係是非纏身啊。不過咧，公道啲講咧，我陳成龍咧其實以往同佢做節目嘅感覺咧，七師傅咧真係一個好醒目嘅人咧，對答如流，風趣幽默，一個鐘頭節目完全冇悶場，喺呢點上面咧佢係成功。咁啊係嘅，咁啊七煎魚咧嗰個咁嘅節目效果咧，同埋嗰個風趣幽默咧，的確係做得幾好嘅。咁啊，如果唔係啊，都唔會啊咁多疑似嘅苦主出現啦，係咪？咁我覺得咧，佢嘅節目效果幾咁好咧，同佢咧平時嗰個行為啊、嗰個操守啊，係冇乜直接嘅關係嘅。咁啊，都社長都唔需要撈埋一齊嚟講啊，我覺得。七師傅咧最近俾人鬧到體無完膚，又神棍又騙子咁好多人話佢講嘢唔準啊！咁但係我自己印象㗎，咁佢之前講過樓市會跌，而家計又真係跌咗唔少啊！講話七星連珠有名人會逝世，又真係冇幾耐就有大孖沙走咗啊！咁啊，不如好似社長話齋啦，我哋暫時唔討論呢個七煎魚係咪神棍啦。咁我哋不如睇下佢有冇實力咧。咁啊，最近呢，喺01嘅報導裏邊呢，4月嗰陣時啊，佢就話呢個股市呢將會喺5月嘅時候呢就會跌啊，係咁跌啊。咁啊，佢呢度冇講話邊度嘅股市啦。不過喺5月嚟講呢，大家睇翻呢5月個股市啊，無論港股、美股啊，都係不斷上升啊。咁啊，原因就係因為呢個美國同埋呢個中國嘅關稅戰啊，似乎有翻啲曙光啊，即係有翻啲好消息啊。咁啊，大家可以睇翻上面幅圖啦。嗱，5月咧都係不斷咁反覆去創新高啊。咁啊，而家港股都喺呢個24,000點附近徘徊啦。所以話咧，即係連呢啲最基本嘅預測能力啊，買大細啊，即係唔係升壓跌㗎啦。咁啊，七煎魚都估錯喎。咁啊，其實佢基於咩去估5月會跌呢？唔通佢只係單純咁去用呢個傳統智慧5窮6絕7翻身去估呢個股市？咁啊，但係佢就估錯晒咯。咁啊，呢度就睇到佢其實係一個冇乜料
道嘅人啊，咁啊大家即係呢方面就可以睇得好清楚啦。咁啊樓市會跌呢，我諗呢啲阿媽係女人都知嘅嘢呢，即係唔需要佢講啊。好多香港人都知嚟緊啊樓市都唔係咁好噶啦，係咪？咁另外啊又話大媽沙可能會走啊，咁啊我諗好多香港嘅大媽沙都年事已高啦，咁人都始終都會走噶嘛，係咪啊？咁啊姓李嘅大媽沙亦都有好幾個啊，所以話呢，佢咁樣大包圍呢，咁啊始終都會中噶嘛，係嘛？咁啊唔代表佢有啲咩神力啦，我覺得。同埋呢，陰謀論啲講呢，可能佢呢都識得某啲醫院嘅內部人士呢。可能都同佢講話，喂，有個大媽沙可能入咗醫院啊，咁啊差唔多噶啦，都咁啊通知佢咧，咁佢可能就講翻出嚟啦，咁都唔出奇喎呢啲，咁我唔覺得係啲咩，不過可能呢啲係我嘅陰謀論嚟嘅啫。咁啊七煎魚咧，原來之前咧就好中意上呢個港股策略王呢個節目裏邊，即係講下股市喎。咁啊作為呢個修行人咧，咁啊七煎魚咧最中意啲咁嘅銅臭啊，即係最中意發表呢啲嘅偉論啊，點樣預測啊咁樣啊。咁啊港股策略王咧又因為佢人氣啊嘛，七煎魚有咁啊邀請佢上去咧都各取所需啦，叫做咁啊我畫面呢段片咧其實就曾經啊為呢個港股策略王啊帶來呢個廿幾萬嘅 view 嘅流量啊，都真係相當之成績唔錯啊。咁啊另外咧社長陳成龍咧都曾經邀請呢個七煎魚去佢嘅春茗啦。咁啊佢就話呢個七煎魚啊即係好爽快啊，又冇擺款啊，冇托手踭啊。咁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嗰本咧浩林啊所寫嘅侵犯回憶啊，咁啊佢咪好中意去呢個社交場合啊，識一啲名人嘅，咁啊，我諗社長陳成龍咧都識好多城中名人嘅，咁啊，包括以前七煎魚嘅舊老細周顯啊，原來咧同社長都有成20年嘅交情嘅，咁啊唔知佢哋嘅關係咧係咪因為咁樣就更加熟啦變得，咁所以咧就拍嗰段咁嘅片咧就疑似幫佢洗白啦，咁係咪洗白咧？大家自己心中有數啦，相信。我覺得七師傅最近可能一下子要面對太多嘢，有時一時唔識點應對，講嘢講大咗，其實亦都係無傷大雅。明白佢想講咩嘅人都係會明白。你估李居明、李成澤、楊天命嗰班又好咩？好啦，講到尾咧都係嗰句啦。其實我覺得七師傅咧真係唔係一個一面倒嘅壞人。其實咧聽完呢一段咧，我都唔係好明社長想表達啲咩啊？好似夾硬咧要話呢個七煎魚咧唔係一個一面倒嘅壞人啊，咁仲要拉埋其他風水師落水撈埋一齊嚟講啊，咁好似講到咧七煎魚咧一時間咧係講錯嘢而咁多人圍攻佢啊！咁究竟佢明唔明白點解咧有咁多嘅苦主出現咧？同埋究竟咧佢知唔知道有咁多人去揾五仔求助係為咗啲咩咧？佢有冇了解過成件事咧？定係只係單純地係為咗幫呢個朋友幫呢個有關係嘅朋友七煎魚咧去護航咧？定係或者咧有啲即係我自己懷疑啦，會唔會有啲咩利益嘅關係咧？咁所以咧就大家都值得去深思呢一段片究竟係幫佢洗白定係社長係一知半解咧，對七煎魚中。咁陳成龍社長咧，究竟係一個咩人呢？咁似乎咧佢同呢個周顯嘅關係都比較密切啦。咁喺網上嘅資料都顯示啦，周顯原來識咗呢個陳成龍都差唔多成20年啦。咁大家都知啦，七煎魚咧曾經喺周顯嗰度打過工噶嘛。咁周顯咧亦都揾七煎魚咧曾經一齊帶過貨噶嘛，買過一啲法器噶嘛。我諗大家都即係喺其他頻道都知道呢樣嘢啦。咁所以佢哋三個人嘅關係咧其實都幾密切嘅，我覺得。咁自自然然咧有機會係幫佢即係講啲好説話都唔出奇噶。社長幫呢個七煎魚講好説話。咁所以咧我都有睇過一啲網上嘅資訊啦，Google 咧 search 呢個陳成龍無端端都會有個老千呢個組合出現喎。咁點解會 Google 會咁樣會顯示出嚟咧？就係因為太多人去打陳成龍呢3個字，再加老千，太多人去咁樣搜尋所以就 Google自自然然就會咁樣出咗呢個組合出嚟啊。陳成龍係咪一個老千咧？咁我就唔
多評論啦，就係留翻大家自己去搜尋一下啦。咁啊，我都睇好多網上資訊咧，就話阿陳成龍啊呢個平台啊，就懷疑啊專係幫呢啲莊家散貨啊。咁啊，佢成日推介啊嗰啲股民去買一啲股票咧，嗰啲 number 咧，即係買完之後咧，通常都會狂跌啊。咁啊，即係我自己都有留意過去推介啲 number 啦。即係普遍嚟講咧，即係嗰啲股票咧都係一啲好低成交嘅股票嚟，根本就冇人會買嘅。但係咧，即係如果佢咁樣推介咧，啲人買咗入去咧，就可能走唔到貨。即係我就有睇呢個節目嘅，但係我就唔會買佢推介嘅股票咯。咁其實佢都有其他主持人嘅，咁啊包括阿唐牛啊、索羅斯啊咁啊，即係都聽下佢哋講啦，就即係留意翻嗰隻股票究竟係成交量大唔大啦，先去買。即係普遍一啲好少成交嘅股票呢，其實大家都即係唔好咁容易去買咯，因為買完之後就出唔到貨噶嘛，或者你要 mark 低好低嘅價先出到貨，先有人接咯。即係你當呢個台係一個娛樂台啊，或者係吸收一啲股市嘅最新資訊啊，都幾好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佢哋啲主持人呢，就推介一啲好正路嘅股票呢，唔係一啲莊家股呢，我就覺得即係不妨又可以跟一跟嘅。咁啊，但係如果推介啲莊家股呢，咁啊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啦。咁啊，小弟呢，即係都有留意阿周顯呢個人嘅。咁啊，周顯佢寫過幾本著作呢，係關於啲細價股啲操作呢，我都有買到。咁啊，的確係寫得幾好嘅。咁啊，所以咧都明白嗰啲即係莊家股啊，究竟係點樣運作啊？咁啊，好出名啦。其實有一隻叫362啊。咁啊，呢隻咁嘅股票呢，其實好多網民呢都詬病啊，即係都好多網民呢都埋怨啊陳成龍呢推介呢隻362俾大家買啊。咁啊，所以呢，大家即係小心啲啦，買股票都係即係要有獨立思考啦，即係唔係人哋叫你買咩你就買咩，都要自己諗過度過有研究過先至去做每一個決定啦，係咪？咁係啦，咁我今日即係順便賴下啲股票啦。咁我都因為本人啊都對股票都好有研究嘅，咁啊都同大家傾下啦。係啦，咁啊今日傾住七煎魚同埋阿社長陳成龍就差唔多啦。咁就覺得我講得好嘅，咁啊不妨俾個 like 我啊。咁啊未訂閱嘅朋友嘅可以幫我撳個訂閱掣啊。咁我都會持續跟進啊七煎魚事件嘅。好啦，咁啊講住咁多先，拜拜。